我的最愛全理電台 Camille Channel Start from here。細夢師第一集。所謂日有所思，夜有所夢。由細到大，我哋都唔知聽過呢句說話幾多次啦。但你哋又知唔知人點解會發夢呢？嗱，講啲嘢俾你知啦。都係唔講啦，都係快啲開始吧啦。健全嘅靈魂需有健全嘅心，封存健全嘅精神，而夢就係開啟靈魂嘅大門，一不留神嘅話。唔好追住我啦！點解要食我？我又唔係嘉明。收聲啊！你呢個爛嘅一啲創意都冇，我要食嘅人係你啊！我唔要啊！你把口臭過坑渠，我唔要啊！當遇到壞人嘅時候，記住要大叫唔好。你睇得太多電視啦！喂，我咩都冇講過咯。收！哇！我啲皮好辣。咦，你啲口水啊，白白雪雪，滑滑捋捋，入口即溶，諗起都忍唔住啊！唔好啊，唔要啊！咦，你冇拉褲鏈啊？哈哈哈！哦，唔該，我都冇着褲。哇！唔好啊！你溫柔啲啦，好痛啊！你想點啊？哇！我唔客氣啦。你咪嗰邊，你有條尾，有警察，唔好啊，好臭啊！你有幾耐冇刷過牙？唔要啊！切，收工啦！吓，收工？你好彩，下次我一定要食咗你，背背啦，靚妹。我冇刷3個月牙啫，咁快又咁臭咯。喂，你冇刷牙，一日都臭得死人啦！唉，by the way，辛苦晒啦。就係咁啦。幾耐嚟一次啊？1個月到啦。每次嚟有咩先兆啊？吓，話嚟就嚟噶咯。持續咗幾耐啊？I mean 冇刷牙。吓，到咗最後你唔係問我夢嘅嘢，而係問隻怪物。喂，好痛啊！哇，而家啲客仔啊，問非所答。哇，好痛啊！係你問埋啲無聊嘢咋？支持咗1年，你先搵到嚟呢度。你都幾忍得噶。主人，你要嘅茶，仲有你嘅殘雞妹。哎呀，好痛啊，好痛！喂，你細力啲啊！整爛咗個機械人嘅話有代價噶。有代價噶，殘雞妹。我爛啦，主人。嗱，我冇掂過佢噶，你都見到噶。回歸正題，你最近有冇啲咩壞習慣啊？壞習慣？冇噃。係啊，咁你24小時帶住佢啦。傻？冇錯，係傻。你黐線噶，俾啲咁嘅嘢我，你 hea 我啊而家。你唔係唔想發夢嘅咩，靚妹？你咩治療都冇做過咯。咁你而家拎唔拎啊？錢我唔會收你噶啦。主人，你真係諗住唔出手幫佢啊？哼，有啲嘢呢，要佢自己發現先得嘅。做我哋呢行，有時都身不由己啊。喂，我哋做嘢都好正當噶咯，雖然有少少刺激。你又啱嘅。我明明帶咗個鎖上身，我咁聽話又咁靚，點解又會係咁噶？我今次刷定牙等你嚟啊！媽咪，點解？媽咪，點解？你到而家仲有心情唱歌？啊，走啊！你把口好臭啊，仲係吓，冇理由噶！我用咗好多牙膏噶，洋蔥牌啦、加力牌啦、榴蓮牌。我要拎你做牙膏！哇，臭死啦！唔要啊！你都入咗呢個夢啦，但係點解唔幫佢啊，主人？我想睇多陣，喺主菜上場之前。哈哈哈，睇嚟你冇訂走咯噃。我唔要，你真係好臭啊！你好煩啊！食咗落肚你咪咩都唔使問咯。今次一定。喂，
對人溫柔啲好，尤其對女仔。你係邊個啊？你咪個神君，點解會咁嘅？我係邊個都冇所謂，我只係一個路人甲。小姐，睇嚟你啲壞習慣都幾勁㗎喎。壞習慣？你先有啊！本小姐係完美嘅。你睇真啲。咦？呢個人係仲一直話佢係怪物。你睇到佢係你，證明你仲有得救。人嘅靈魂分光同暗，兩者本身係對等嘅，但係暗嗰邊越嚟越強，就會開始吞噬光嗰邊。光暗本身嘅平衡就會失調，即係話就會吞咗你條命，就係咁大噶啦。喂，點解好似睇緊漫畫咁嘅？仲有啊，你講最後一句先係重點咯，好冇啊？啊，唔理啊，我要食咗你！真係心急，點可以唔聽人講嘅呢？輕先啊，唔好啊！1234999，1234999，做乜啊？咁你做乜？呃你嘅咋？你個超人咩？可惡啊！記住啦，我係路過嘅食夢師。好，我唔客氣啦。我唔會再俾你兇到噶啦。係咩？睇下你右邊。媽咪啊！我隻右手咧喺我肚入邊啊。好，繼續食。唔好啊！見到自己俾人食，硬係覺得好唔爽咧。ごちそうさまでした。你食晒啦，食晒啦！我光暗失調，今次死緊啦，死緊啦，冇命啦！冷靜啲。依家咪出翻嚟咯。哇，好嘔心啊，咪住！又點啊？佢會唔會又食咗我噶？你話呢？總之今後決意下你嘅為人，改善下你嘅壞習慣。如果唔係，下次就唔要。同埋咧，點解我會口臭嘅？我點知啊？啊，耳膜穿啊！係咧，你點入嚟噶？來又如風，你又如風。喂，你俾個鎖我有咩用噶？好攰啊！唉，翻屋企瞓陣先。喂，阿姨。快啲講啦！如果我打你，戒壞習慣啊，巴扎婆，主人張紙俾你噶。呢個女仔如果壞習慣真係嚴重到咁嘅話，應該啱先見唔到自己嘅。我知啊，我明喎。你都有擦眼D，有俾你成功破壞到我嘅計劃，下一次我一定會拎到手嘅。就係咁，細夢師嘅故事就咁開始咗啦。哎，弊家伙啦，好得人驚啊！到底呢個幕後黑手嘅目的係咩呢？請留意下集第999集嘅故事發展啊！細夢師第一集 ，Elta 飾演旁白 ，Arnold 飾演 D，Toby 飾演助手 ，Sally 飾演委託人，Mo 飾演怪物。